家好啊！係啊，記得係撳鐘仔 comment subscribe share 啦，我哋嘅片。觀眾要求我哋講下 old money style。咩叫 old money 啊老錢咯。？old money 真係老錢啊！即係老嘅意思咧，即係唔係話一代兩代，即係突然之間發到豬頭咁就叫 old money， 唔係，係需要啲時間嘅沉澱啊。係啊，用錢嘅方法咧，即係唔係要特登去 bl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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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就話俾你聽，我有錢，我有錢，我有錢，即係唔好着到成身名牌。而英國都有啲朋友咧，係 happen to be 屋企係啲貴族啊，或者係真係有錢嘅家庭啦。咁咧反而咧，佢哋最入嘅着衫着得點樣入法咧？表面入咯，但你細心睇佢哋啲衫咧，入邊件 jacket 嘅里咧，都係用人手去做，做得好精彩。即係個里布可能用真絲啊咁啦，或者個紐咧係真係天然嘅牛角或者係即係鹿角嘅紐嚟嘅。咁你着到好似成日都着住嗰對鞋嘅咁啊，但係咧對鏡皮鞋，咁你亦都唔會污糟邋遢啦，就係有啲舊舊地嘅感覺。但係個鞋底一睇個牌子，你知道咧，你只能嘅 Jermyn Street 訂做嘅啫。咁呢啲咧就係 typical 嘅 old money 啦。係啦，講緊嘅 old money 老錢咧，就係家族承傳，有好多嘅財富，係一代又一代又一代，無三不成幾啊嘛，起碼三代或以上。起碼三代以上咯，特朗普唔係咯，特朗普得兩代。所以特朗普嗰啲就叫 new money 啦。係啦，佢叫 new money 啦，我哋叫做 no money。no money 係咁，所以我哋講下 old money style， 譬如顏色上面成日都會出現嘅係咩顏色咧？嗱，我覺得最常見咧就 beige 啦，即係米色嘅，同埋呢個深寶藍色係經常見嘅。係咁咧，襯佢嘅話咧，都有白同埋黑，甚至係淺 beige 或者淺藍都會。咁咧，但係唔係話表示冇其他顏色有，但係咧喺英女王咧，佢着得最多嘅色咧，其實佢會着粉紅啦，佢會着黃啦，佢會着淺藍啦、粉藍啦，呢啲都係好嬌嘅色。但係對年紀大啲嘅人真係會着呢啲色，後生啲咧就以 beige 同埋深寶藍為主。係花都可以，唔係唔得。但係嗰啲花咧唔好係過分花，唔好由頭至腳都係花。佢花咧同埋其他正式嘅襯埋一齊咧，係襯得恰到好處嘅。咁呢個係要好小心關注。咁我哋就實戰啦，即刻帶大家去睇下。1000蚊留下一套嘅 old money 嘅衫嚇。好 old money 嘅最緊要咧，唔好太複雜，唔好太多花巧，簡潔係好重要嘅。好似呢件咧，短袖上衫，好多嘢可以襯㗎嚇，睇佢襯白色米色嘅長褲，當然係非常之好啦。頭先我哋見到嗰件短嘅外褸啦。咁亦都可以配一件背心喎，呢個好簡單、好細節嘅 detail 啦。你望條腰嗰個剪裁同埋嗰個縫印都好靚嘅，甚至佢粒紐啊，咩啊？係呢個紐呢個位暗藏咗個紐窿喺入邊。個紐門位仲要包咗。佢包咗嗱，紐門位喺呢度。係，但係咧佢方便你。有時你放唔到落去嘅，佢俾一個空間你咧，伸隻手指落去。嗱，咁細節嘅嘢，你諗下喺呢度，只不過係799啫，即係完全咧。如果你一件 Dior 可能3萬蚊啊，你件衫要好簡約，顏色就米白啦為主啦。係啦，嗱，咁亦都可以襯出衫啦。一條白褲一襯好多唔同嘅恤衫，因為佢啲細節，呢啲細嘅 detail 幾靚。你望嗰啲線布。貴氣嘅嘢咧，你睇佢啲線，即係好細緻嘅線布啦，呢啲都好靚嘅線布啦。布料其實 texture 都好重要啊！呢個斜紋布嚟嘅，呢個係唔好睇小佢件白色嘅恤衫，但係要求都係非常之高嘅。暗銅咧就機紐唔好明顯啦，收起佢啦，乾乾淨淨咁收起佢啦。old money 嘅小朋友10幾歲嘅女仔可以咁樣着啦，阿媽就唔好啦。499嘅褲，呢啲可以想像着上人嘅身上邊咧，個人幾修長之外咧，係幾乾淨企理啊！布料剪裁全部都好上乘。係咪因為佢有條骨喺度咧？褲骨係個褲骨，好多時即係已經唔係流行褲骨噶啦嘛，但係而家咧佢燙到褲骨啦。咁甚至咧，你除咗白色之外咧，襯一件簡單嘅黑色嘅呢件背心，又唔係一件普通嘅背心喎。你見到佢個山腳咧，其實係波波嚟嘅，係 OK 揸咗下，係啦，咁就咁簡潔嘅啫。細節唔可以太多，唔可以太過花巧。old money 都繼續有黑白波波嘅，係啦，黑白波波咧其實好好用，
嗱，你見到呢條裙咧，其實個雪紡咧好靚嘅，喐起上嚟望個裙腳，個搖擺度都好靚啦。咁一條領啊束蝴蝶啦，好簡單，好簡單，但係着出嚟就好貴氣咯。呢啲就叫入膊裙啊？入膊裙係啦，入膊裙。呢啲咧，通常 William 係咪就咁着㗎咋？真係唔會預你入邊啊出邊着嘢㗎咯喎。呢個咁靚嘅裙，即係799啫。係。靚啲嘅 T 恤，貴啲嘅 T 恤都唔止呢個價錢啦。咁咧係咁樣着好簡單，因為佢已經有個蝴蝶啦。咁咧可能你要諗咩咧？喺個手嗰度。嗱，呢個波波咧，其實最好咧，你襯一串珠鏈。係。其實你而家揾到黑色嘅珠鏈仲好添，冇一定係即係白色嘅珍珠顏色。問題就嚟啦，膊頭同埋手臂點算？膊頭同手臂靠自己啦。咁你可以努力啲。加一個咩短外套得嘅，針織嘅短外套薄薄地，甚至長袖都冇乜所謂。你咩 occasion 着咧？如果係咁，其實如果香港人佢飲得啦。當然啦。係啦，咁咧即係其實 cocktail 咯。呢個係 cocktail dress 嚟嘅，呢個係。同頭先件波波嘅 dress 咧係一樣嘅呢個款。大概係短身，係呢個上身嚟嘅。咁啊，甚至咧，你唔係一定要綁蝴蝶㗎。其實你可以當佢頸巾咁用啦。一前一後幾簡單。係牛仔褲得嘅呢件。係啊。Old Money 着唔着牛仔褲㗎？當然着啦。其實咧 ，Old Money 個巴黎啲 Old Money 咧，經常係個舊嘅爛嘅牛仔褲，同埋襯一件阿嫲件皮草大衣啊。講緊50-60年前嗰件，都係咁襯牛仔褲㗎佢哋。Old Money 咧都唔可以少一件短袖 T 恤，頭先又好似有啲人驚點辦咧？我個肩膊同埋個手驚拜拜肉喎，咁啊呢件咪冚得好好咯。但係同樣呢件嘅話咧，頭先我哋展示嗰啲長褲咧，襯佢都非常之啱嘅。長褲之外嗱，呢條裙係咪好靚？係喎，即刻好 elegant 啊 ！Very elegant 啊！你甚至可以中間出嚟腰帶都得。甚至呢度有啲 accessories 係咯，啲 accessories 啦，腰帶啦，但冇多啊，最緊要嚇。我哋睇下佢價錢啦。T-shirt 329啫，呢個料靚到緊要。係啊，咁然後咧條裙啦，哇，499。咁咧甚至咧，除咗呢個裙好闊㗎嚇。你可以襯簡單啲嘅，咁樣嚟。哇！你成日都考我哋啲觀眾㗎喎。喂，嗱，呢件嘢729咋，咁咪你點辦？緊身形啊！係嗱，冇啊。頭先我哋另外一件衫啊，你等等我喺度。好，翻嚟啦，係啦。嗱，係咪咁樣襯埋一齊得啊？入邊件背心唔有件短袖外套啊嘛。係咪？係。嗱，呢個都係黑白通為主啦。冇錯。好。咁啊，仲有其他顏色嘅喎，係嘛？當然係啦。好啦，夏天的 Old Money 會着咩色咧 ？Old Money 咧，唔係唔可以着顏色，亦都唔係唔可以着花，但係一定要襯得好嗱，好簡單啫，話俾你聽。呢件衫嗱，本身就會有啲花嘅，係有啲花嘅。係。咁你好容易會諗到佢旁邊有粉紅色嘅，咁樣襯如何咧？哎呀，咁就救命啦！有啲好啦，係啦，我哋咧就襯一個咧係 Out of Africa 嘅 look。哇！即刻係將佢通單咗，即刻通單咗啦，但係都係襯喎，非常之襯，係啦，好靚。咁咧仲有咧，佢亦都可以襯乜嘢咧？呢度啦，我哋亦都可以咁樣襯白褲個袋同埋金色紐。成熟㗎嚇，呢個 Old Money 得嚟成熟㗎呢邊，係啦。我即刻諗起咧，呢啲花花咧係一個真係好開心嘅春天，冇錯啦，就喺個庭院啊，或者喺自己嘅溫室嗰度泡茶啊，跟住飲下午茶。嗱，同樣嘅褲咧，呢件我覺得。啲咁貴夏天咧必買啊！呢件超級靚，呢件簡直係咪超級靚啊？係啦，佢有少少嘅淡。佢出邊針織入邊咧係麻布。哇！呢個要入手喎，幾多錢先睇下先？我469。係啊，但係佢真係好靚，好高級咯。佢靚得嚟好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啲係咪叫花園色啊？我哋叫做 garden 嘅顏色。英國 garden。係 English garden。English garden 係啦。French garden 又唔係㗎啦，係啦。Italian garden 又唔係，係 English garden。同樣咧，其實呢個褲咧就你襯呢個。哦，係啊，藍啊，呢啲周時出現㗎啦，經常都用得到㗎啦 ，Old Money。冇錯。
粉藍啊呢隻。呢啲冇問啊，仲有件好花嘅嘢，但係我都覺得好正嘅。好，我一定要睇睇。呢個裙夠晒花啦，個 cutting 靚到不得之了喎。呢個小腹位啊，呢啲位咧，香蕉裙。係啊，香蕉裙。嗱就咁咧，我又未必會攞上手嘅。係，但係你加呢個。當你擺咗一件係啦，白色嘅 tunic， 但呢個 tunic 咧就係跌膊㗎嚇，唔係淨係溫碧霞專用㗎，其他人都可以用㗎嚇。係嗱呢個跌膊咁樣襯咗呢條。跌膊呢個咧係有一個波波衫咁樣着。哇，好蝦人着啊！好蝦人着啊！你諗下，如果呢個花嘅話，你襯翻花就好大劑，唔係唔得，好難揾到同樣嘅花。個顏色又蝦人着，個款又蝦人着 ，William。呢件衫拉上去咯，你唔拉阿媽都幫你拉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呢條裙可以襯其他嘅白色嘅 top 好多嘢嘅，白色、嘅。黑色就唔係幾好啦。係唔好啦，黑色。咦，咁如果譬如呢支淡淡地黃啊，呢啲得唔得咧？都可以，但係呢啲都係唔容易揾得到嘅顏色咯。白係 OK 嘅，好。嗱，有一套我覺得都精彩嘅，嗰套 Old Money。藍色都老是常出現㗎嘛 ，Old Money 裏面。咁有啲譬如你如果係年輕女子覺得話，係咪有少少麻麻嘅感覺咧？唔緊要，麻麻都可以 Old Money，唔好話麻麻點會有你嘅 Old Money 咧？冇錯 ，Old Money 係由上邊一路傳落嚟㗎嘛，雖然唔好睇小佢嚇。咁咧呢一套咧，我覺得就好正嘅條褲，係好貴氣啊！成套呢個藍色。同埋呢個款好簡單，同埋呢條褲咧，同埋件衫咧都可以襯其他嘢，襯白色衫又得，白色嘅背心啊、T-shirt 乜都得。如果呢個成套一套咁着咧，就可能年紀比較有翻咁上下先㗎啦。冇錯，但係當然入邊可以襯嘢啦，你襯翻有花嘅嘢咪得咯。有花針織嘅嘢好啲嚇，襯翻唔好出衫。OK。襯翻針織嘅話有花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好好睇嘅。襯 Old Money 咧，唔係淨係衫啊。鞋咧都一定要記住簡潔，正式最好啊，係嘛？係啦，簡潔。嗱，但係佢正式得嚟咧，甚至佢即係嗰啲邊啊、啲細節，其實都有米色嘅細節。好簡單。有爭個涼鞋之外，都有啲平底嘅涼鞋。其實好多 Old Money 咧就平底嘢嘅，好多時都會。你唔好諗住阿太一定着高踭鞋啊。其實嗰啲係 New Money 嘅阿太。